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全民槍戰啦！咁我哋今日呢就係啦，咁就真係有啲抱歉啦。咁就因為我呢就要去一個宿營啦，咁就冇辦法拍片俾大家啦。但係星期六我就會翻嚟嘅，咁放心啦，我一定會拍片嘅。大家千祈唔好撳取消訂閱啊！呢位先生唔該走一走先，我驚你俾我虐待，因為佢得嗰兩個牌，我有啲唔係好放心，同埋咁樣嘅話會俾人話我蝦人㗎嘛。OK，搞掂。不過好似會出事啊，咁鋪，咁就唉冇計啦，輸啦應該。不過唔緊要，輸就輸俾大家睇啦。係啦，喂，OK，哇咁卡嘅，慘啦！今次慘劇啦！哎呀，啱先就係太卡啦，呢次適應唔到，衰咗添。咁就即係有啲抱歉啊！今次一定輸㗎啦我，咁就希望大家唔好介意我輸啦。唔係喎，佢又唔係真係咁勁喎。咁就係啦。哇！即刻復活，係咪人嚟㗎？OK，搞掂。好，終於復活啦！咁冇積伏啦佢，不過仍然都係好卡嘅。哇！幾時穿過嚟㗎？哇！嚇死我咩？OK，仲走埋場啦，咁我都冇嘢好講，我哋唯有等下一場啦。唉，咁我嚟咗個都係60幾呢嘅人嘅，咁就咩事啊？點解又咁嘅？OK，又要等到下一場啦，冇嘢好講。咁啊，最後嚟咗個普普通通嘅人啦，咁就希望可以玩得激烈，同埋即係刺激啲啦。應該唔會話一個試打一個虐人嘅，應該唔會。喂，搞錯啊！係咪人嚟㗎你？玩偷追，唉，真係 OK。一開始已經俾你先攻咗1分啦，相信以佢實力，我已經輸咗啦。咁都算啦，唯有應該盡量唔好10-0啦，係啦，冇辦法啦。咁就其實都唔係好難打啫，我就咁企喺度都冇事嘅。咁就等一等啦，我哋。咁佢終於復活咗啦。咁佢做乜嘢呢？我哋慢慢等佢自己慢慢行翻轉頭先啦。OK，我肯定佢陣間會刀嘅。咁我哋又要等佢復活啦。都唔係好難打啫喎，其實。咁就等佢復活先啦。不過都係唔等啦。咁就講下啲嘢先啦。咁就點解我去宿營唔可以拍片呢？因為我唔可以帶電話入去啦。咁就所以就拍唔到啦。咁就有啲對唔住啊。咁就條友呢，結果係搞偷襲呢條路嘅，咁就冇計啦。喂，搞錯啊！啱啱走出嚟，我諗住一下跳射就扮瓜佢啦嘛，點知失策，咁就冇辦法啦。我今鋪就應該唔夠佢嚟㗎啦，就奇咯，一早已經睇穿晒啦。咁就其實佢都幾矛下㗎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咁通常單挑遇到好多呢啲人㗎啦，不過我哋唯有就下佢哋。咁樣咯，咁就慢慢等啦，我哋。好啦，咁啊，終於復活咗啦，佢等我一段時間啦嚇，跟住結果佢係走偷襲嘅，咁我哋喺度等佢啦。OK，咁就結果係偷襲失敗咗嘅，咁就證明我之前都係失手嘅啫。係啦，睇下佢會點，果然會翻嚟啊！OK，
咁就呢個算唔算屁孩呢？又唔算嘅，只不過一啲不擇手段嘅小人啫。如果真正屁孩會係咁講嘢鬧你嘅。咁就又復活啦！今次佢冇偷襲喎。想點啊佢？玩腿？OK。睇得出，做咩啊佢？我唔知佢做乜嘢。咁就係啦，我唔知有咩好形容啦。呢一鋪有少少搞笑成分啦。咁就我哋今日就全程都單嘅，單挑啊！即係，喂，做咩啊佢？喂，唔係咁啊嘛，好似有啲。哇！突然間咁卡嘅，喂，唔好啊，冷靜啲啊！咁卡嘅部手機，唔係，係個網。唉，總算打死佢。咁就係啦，9分啦。相信如果佢係輸唔起嘅話，就會走場嘅。咁就呢度呢？咦？佢做乜嘢？復活啦！搞掂。咁就係啦，算係咁啦。咁就我哋之後就係玩殲滅戰㗎啦。咁就夾埋都3場嘅，今呢個第一場啦。咁我哋就飛一飛先啦。咁就都係嚟咗個普普通通嘅人啦。咁就呢度呢，就係殲滅戰嚟嘅。咁呢度睇下先 ，OK。咁就殲滅戰有乜槍都揸嘅，咁就好似尋日咁啦。咁我最後將呢啲各種唔錯嘅單挑送俾大家啦。喂，咁就星期六就會返嚟㗎啦。咁星期六呢，就會拍 Minecraft 嘅。喂，哎呀，手殘添。呢下啱啱好穿牆搞掂佢啦。咁就再揸一下黑棋先，我比較中意玩黑棋。咁呢度呢，黑棋豬6星啦，大家有冇留意到呢？唔好意思，把聲有啲沙沙地。哇！有啲神卡嘅網絡。死啊你！咁就加特林啦，係時候揸下。呢度一把加特林就搞掂佢啦，應該我估。不過其實幾賤嘅，佢揸 AWP 我哋揸加特林。哇，係點解咁中意揸 AWP 啊？俾佢追死真係恥辱啊！咁就追對追啦，最後。喂，跟馬咧 ，OK。咁卡嘅，有少少卡卡地啊。終於死咗啦 ！OK， 慘啊！啱先嗰下嚟唔切反應就死咗啦。喂，揸咩佢 ？OK， 乜都未睇到佢揸咩吹，已經俾我殺咗啦。咁冇辦法啦。咁就之後嗰場就係第3場啦。咁我哋飛一飛啦。咁就今次係團隊作戰嘅，咁就係啦。咁就未試過玩團隊作戰版嘅單挑喎。我就係啦。咁就今次試下啦。睇下會有咩特別先。OK， 揸雷奇佢，哇，好強！睇嚟真係追擊王。慘啦咁鋪，人間慘劇啊！咁就竟然俾佢搽血追死。咁你要我揦咩啫，先生？咁我都唔知佢想表達啲咩，所以我打個問號啦。
咁我估佢可能佢想同我鬥追嘅。咁就我唔係咁嘅，我咩槍都揸嘅。咁因為團隊作戰就叫團隊作戰，冇話 set 定要揸咩槍，點解一定要揸追啫？除非佢指定同我講咗話要啦。哇！好強嘅追擊。咁就呢個就係啦。佢話加唔加我，咁我寫 OK 啦。咁就呢個單挑，我覺得都幾好打嘅。咁就雖然就係幾難打㗎，真係呢個人。咁就試下可唔可以真係射死佢？慘啦咁好，慘啦我慘啦！Oh no！哇！好危險啊，差啲冇命啊！咁就等佢復活啦，我哋。咁就佢就揸翻追啦，我估果然。咁雷奇其實係幾勁嘅，因為好遠距離都好，佢嘅子彈係唔會飄嘅。咁係一支極度可怕嘅槍啦。咁基本上呢，你要點射都搞掂到佢喎。咁就得翻2粒子彈，我唔知有乜可以做。咁就等佢復活啦。問題係我連子彈都冇啦。今鋪 OK， 臨尾都攻擊到佢。喂，點解執唔到嘅？誒，執唔到嘅喎，原來幻光係咪執唔到啊？我唔知點解執唔到喎。可能我有啲筆。我試下執唔執到？係真係執唔到嘅喎。喂，哦，哇！呢下勁符碌，咁就係啦，咁就等佢復活啦。冇子彈啦！慘啊慘啊！哦，終於死啦！其實我想換子彈好耐啦，咁我可以等復活啦。咁就攞咗把死旗啦，好子彈仲快添，今次慘啦。咁就拉錯嘢添。哇！咁毒嘅而家啲人，好褪後少少，啱啱好。不過死旗好子彈都幾快嘅，所以唔可以撳死啊。咁就等佢復活啦。哇！好痛！哇！邊個咁狼死啊？掟閃光彈，好彩我仲勉強睇到條路啫。OK， 我睇到佢會應該會點呢？哇！喺邊啊？啊！竟然喺度！哎呀，可惡啊！失策啊！係時候，其實由頭到尾都冇認真過。呢個呢，唔好意思，笑得太樣衰，但係真係好正。嗱，咁樣掟死咗佢，咁就等佢復活啦。好啦，終於復活啦！哇！痛！敵方痛！哇！呢下少少離譜啊！最尾連狂龍都用唔到嘅我，咁就 KO 咗佢啦。應該9-4啦，都算係咁啦。咁就復活咯！臨尾呢下我冇飛到啦，唔緊要啦。哇！咩事啊？個手榴彈咁正嘅，突然間啊！死咗啦！咁就係啦。佢叫我嗱追喎，好啦，成全佢啦。不過我諗佢應該會喊啩，希望唔會啦。喂，唔好撳住，啱啱咁快彈出嚟。哇！好痛啊！好勁啊佢！睇嚟佢真係認真啊！而家慘啦！我唔可以咁 hea 啦，太 hea 啦，實在應該認真少少嘅。喂！哎呀！突然間嗰啲手感唔見咗添，慘啦今鋪。哦，啱啱好。咁就係啦，都算係 OK 啦。咁就臨尾少少失手啫。
咁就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。咁中意我嘅影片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啦。咁就拜拜。